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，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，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啦！本集已經改用咗 CC 字幕，大家可以打開字幕嘅設定收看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屯門畫室，今日想講嘅係藝術5分鐘3個大衛像第一集啊！開始之前，請大家訂閱按鈴鐺同埋選擇全部。星期二六晚上7點鐘有新片，星期四晚上9點半咧有藝術史直播嘅。大部分人咧知道嘅大衛像咧，就係眼前呢一個咧文藝復興盛期米高安哲羅所雕嘅大衛像。咁但係其實咧，大衛呢一個主題咧喺藝術史上邊咧出現過無數次㗎啦，無數嘅雕刻家或者畫家畫過佢或者雕過佢。咁我呢一個 series 嘅目的係想教大家點樣學去欣賞藝術啊嘛，然後咧就係冇任何負擔嘅。其中一個最好嘅方法咧就係話，我哋透過一個對比嘅方法，我哋叫 comparison， 即係話我揾同一個題目，譬如我揾咗3個唔同時期嘅雕刻家都係雕大衛像，咁只要大家咧對照呢3個大衛像，喺佢嗰個外形啊、風格啊或者感覺上有乜嘢唔一樣呢，就可以加深理解㗎啦。咁今日我唔講大家耳熟能詳嘅米高安哲羅大衛像，我想講佢前輩 Donatello 嘅大衛像，就係呢一個啦。嗱，大家眼前見到呢個呢，就係白色嘅，咁我揾到一個呢，就係 3D printing 嘅版本嘅，俾大家容易去理解。咁實際上呢，佢係一個青銅嚟嘅，咁呢就係咁樣嘅顏色嘅。好啦，各位準備好未？我哋開始學去欣賞佢啦。好，我哋行過藝術館，我哋停咗喺度，我哋見到有一個雕像係咁樣，好嘛？究竟我點樣去學去欣賞呢？自己問自己，我哋眼前嗰個係乜嘢？哦，我前面呢就見到有一個呢唔着衫嘅後生仔，係一個青銅嘅雕像。佢話佢全部唔着衫咧，佢又唔係，佢咧着咗一對靴，佢咧着咗戴咗頂帽，係嘛？佢踩咗咧喺一個咧人頭上邊，佢咧拿住把劍，翹住撐住隻手，係嘛？企喺度感覺咧好優雅，佢嘅肌肉咧係有嘅，但係唔係超級大隻，唔係好力量型嘅雕塑，你感覺唔到呢個人咧係好powerful 嚇，佢係比較含蓄啲嘅，係斯文啲嘅。文藝復興中期咧，即係大約1400前後嗰段時間咧，無論係雕像或者係畫咧，都係流露住呢一種氣質嘅，係斯文嘅。OK， 好啦，跟住我哋再睇到乜嘢咧？佢好似係啱啱做完啲嘢，啱啱做完咩咧？佢拎住把劍，然後下邊嘅人頭，我哋 suggest 佢打完仗啦，佢打勝咗仗。佢斬咗敵人哥利亞個頭落嚟啦！大家唔知哥利亞咧，即係其實佢要對付個巨人啦。總之佢殺咗敵啦，係咪？我哋再欣賞下呢個雕像係點樣咧？我哋去翻嗰個 3D 圖嗰度望啊！人咧係寫實嘅，係我哋所叫做嘅自然主義，即係嗰樣嘢係寫實嘅，好似自然裏邊嚟到嘅。但係咧，呢個又唔係普通一個平凡人，點解咧？因為佢好靚仔，因為佢無論樣貌、身材比例咧，好優雅。係靚嘅，係靚到咧唔係喺隨便一個普通人係嘛？佢冇肚腩啦，佢有馬甲線啦，嚇嗰個骨骼啊、神情啊、神態啊，係比普通 ordinary 好啲。咁因為文藝復興時期咧，佢有一樣嘢叫做理想主義，即係話將自然嘅嘢雕到比佢更加靚。佢要喺外形同埋神情上面有一個升華嘅。呢個就係好文藝復興嘅嘢嚟嘅。佢一隻腳用力，因此第二隻咧就可以放輕鬆啦。呢一種嘅 posture， 呢種嘅姿勢咧，就令你覺得佢企起上嚟咧，唔會話兩隻腳直不甩咁樣咧硬硬骨骨啦。喺雕塑嚟計咧，成日有個方法咧，就係將嗰個主角身邊依傍住嘅嘢咧，將佢咧會黐住嗰個主體嘅，令佢咧。可能喺呢個構圖上得意啲啦，或者上喺物理上邊咧係成立啲，即係話咧譬如佢覺得呢隻腳咧就咁呢隻腳唔夠力撐成個雕塑咧，佢度咧就整多一嚿嘢，令到咧腳嘅圓周咧簡單嚟講嗰個物體係粗啲，咁佢就可以承得多啲嘅力，等佢企得穩啲咯。但係喺呢度咧又唔係咁喎，因為佢淨係得個羽毛咧撐落去。然後咧，呢個羽毛大家見唔見到咧？就撩緊上去啊！嚇，係超級長嘅，佢撩到係咩？撩到個 pat pat 嗰個位。
有啲專家咧就 suggest 咧會唔會係其中亦都講出咧，其實阿 Donatello 咧其實係同性戀嘅，咁樣咧呢度有個同性戀嘅暗示喺度，但唔知大家點睇啦？好多時候咧，我哋欣賞寫實嘅雕塑咧，我哋會淨係用個字啊，佢雕到好似真人喎，咁我哋就完嘅啦。實際上咧，雕塑追求嗰個人似嗰個人，即係話寫實嗰個效果啦，係一個基本嘅底裝嚟㗎。成個文藝復興開始，佢哋追求嘅目的咧，唔係淨係要似嗰個人，唔係咁簡單嘅。佢係要有提升，要有升華，所以就係有理想美呢一個 concept 落去嘅。因此咧，佢嘅目的唔係淨係複製一個人咁簡單，佢係一種藝術嘅提升嘅。希望可以幫大家理解到呢個雕塑，好嘛？跟住下邊我仲有2集會講嘅，我會講下一集就係米高安哲羅嘅大衛像啦。希望大家中意我呢個藝術5分鐘，好嘛？有咩想講請下邊留言，所有都睇盡量回答。Enjoy art。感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，subscribe to channel。逢星期2、6晚有新片，星期4 9點半到10點鐘直播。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全本書.com 畫在點邊呢片.com。拜拜。